咁下一呢段片又講我其實想整翻個盤嘅國際象棋盤嘅，咁啊類似呢一個有個凹凸面啊，咁我其實唔係咁想整呢啲平面啊，好似就咁整好快整完啦，咁我想整啲比較複雜少少嘅，咁你一開始啊就可以整個 mesh 啦，整個皮啊，咁你可以縮大啦，即係 up to 你啊。咁你依家就可以撳 tab 掣啦，咁你見到 select 咗 faces，咁你再撳右 click，咁樣 subdivide，呢度左邊咧就會出現咗一個 subdivide，你就咩都冇撳住，你就會有呢個，咁呢個有個 number of cuts 嘅，咁你就撳8啦，咁8864咁啊有64格啊。咁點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？國際象棋呢啲分開啊呢啲嘅版本咧，咁其實有個快捷啲嘅方法嘅，你就要喺度撳個 select mode 係 faces 先啦，咁啊撳 select 再撳 check 啊 deselect，咁你就會發現全部黑色嗰啲全部都變晒做 select 嗰個位置啦。咁你一開始就可以整啲 new material 先啦，即係分翻開黑白色咁樣咯。一個01係黑啊，呢個發色黑白色啦。咁呢個撳select check 啊 deselect，咁你就會出現咗呢個嘢，咁你就撳 assign 翻呢個，咁可以整翻個厚度先。跟住你可以 check 下，佢係 OK 嘅，就係個排版個 layout 佢係同個國際象棋一樣啦。咁你依家就可以試呢個啦，再撳呢個右 click，再撳個 insert faces。咁如果你就咁就咁拉大拉細咧，你就會見到佢係成個面。咁如果你再咁 I 咧，你見到佢係變咗做 individual 每個正方形。咁我其實想要呢個效果。咁啊就撳 G， 再撳上掣，咁樣就 OK 啦，咁就會有個凹凸位嘅感覺啊。OK， 咁呢個 modeling 其實都已經完成咗，係呢個